嗱，食物敏感咧，其實都唔係唔常見嘅。咁佢嗰個發病嘅機理咧，可以分為非免疫同埋免疫。咁我哋今日咧就集中講一講呢個因為免疫發生異常嘅反應而引起嘅食物敏感啦。咁食物敏感係咩咧？就係個人對一啲食物裏邊嘅致敏原發生一啲即係比較激烈嘅反應，而使到有好多唔同嘅病徵。咁嗰啲病徵咧，概括嚟講可以分兩類啦。第一類咧就係會致命嘅，另外一類咧就係非致命。咁我哋講咗致命嗰類先啦。咁致命嗰類係咩咧？就係一個病人食咗一啲含有呢個致敏原嘅食物之後咧，嗰個頭面部同埋佢個呼吸系統咧發生一啲異常嘅免疫反應，使到佢個嘴會腫啦，喉嚨嗰個氣管會收窄啦，咁血壓會下降，咁引起咧休克。咁最嚴重嘅程度，甚至乎會失救而喪失生命嘅。咁呢個梗係好緊要啦，係致命嘅反應。咁除咗致命嘅反應之外咧，仲有啲係非致命嘅反應。咁食完嗰啲有致敏原嘅食物之後，有啲小朋友可能會出風爛啦，個皮膚會紅腫同埋好痕。咁有啲小朋友咧就會肚仔痛啦，甚至乎過一段時間之後好辛苦地咁樣去嘔吐。同埋有腹瀉咁樣，咁嗰啲就未必一定會致命，但係對個細路仔嚟講咧，都係好辛苦件事。最常見引起食物敏感嘅8大致敏原，包括牛奶、蛋、魚、甲殼類、花生、大豆、堅果同埋小麥。咁另外一方面要注意嘅話咧，呢啲小朋友每一次食完呢啲有致敏原嘅食物咧，佢嘅反應不一嘅，即係譬如今次可能淨係有少少嘅眼會痕啊，會腫，咁就唔擔保佢下一次都係咁喎。佢下一次可能係好嚴重嘅，成個嘴都會腫，口腔裏邊又會腫，個氣管又會收縮，血壓會下降。咁所以咧，唔係話頭嗰2、3次係咁，唔係第3次就一樣係咁輕鬆平常，所以不能掉以輕心。佢每一次嗰個反應咧，即係食物過敏嗰種嘅反應咧，都係好唔一樣嘅。咁所以有時咧，我會見到佢即係面紅咗啦，或者嘴腫咗啦，或者身有一笪一笪咁樣啦。但未必第二次就會係咁樣喎。第二次有時咧就會係好似攣住肚痛咁樣啦，或者喺度叫啦咁。有時咧就佢乜嘢聲都唔出，係咁攣埋嚟，即係要我抱住咁樣嘅。所以每次嘅感覺都唔一樣，但係我哋會知道佢係好唔舒服咁樣啦。另外一樣嘢要明白嘅話咧，有啲細路仔咧真係對好微量嘅致敏原都會有一個好強烈嘅反應。咁所以食物裏邊咧，如果真係要保證呢個細路仔唔會有頭先講能夠致命嘅反應咧，就要肯定佢哋唔好接觸到有呢啲致敏原嘅食物。佢當初係驗到有過敏嘅時候咧，醫生已經話佢嘅度數咧係可以嚴重到咧聞到都可以有過敏反應嘅。咁所以我哋係唔可以搭有花生嘅飛機。咁既然個處理方法係關乎食物，咁食物我哋每日都離唔開嘅。咁食物當然就唔係個細路仔自己去買自己去煮，而係由家人去提供啦。咁家人就要去超市嗰度買啦，甚至乎有陣時要帶佢出去茶樓、餐廳度食飯啦。如果去旅行要坐飛機食飛機餐啦。咁換言之咧，食物敏感其實就唔係呢個細路仔或者呢個家庭嘅事，係全個社會都應該關注嘅事，係全民都應該認識呢個食物敏感係咩一回事。只有全民認識食物敏感，咁我哋先可以保證我哋啲細路仔能夠健康快樂咁樣成長。當家長帶住佢哋小朋友嚟到我哋食物過敏診所，想問下我哋佢哋小朋友係咪一個食物過敏嘅個案呢？我哋將個評估會分開3部曲。第一，我哋會問清楚佢哋嘅病例，係一種食物、多種食物、混合嘅食物咧，係食咗幾耐啦？食之後嘅症狀係點樣？佢哋嘅處理手法係點樣？有冇反覆測試過喺屋企啦？定係只係一次嘅反應啦？有冇家族嘅病例啊？如果家長能夠提供到一個詳細啲嘅餐單，喺過一段時間，亦都會對我哋有好大嘅幫助。